嗱，依啲咧就係嗰個辣椒仔啦，係咪叫做小米辣啊？好似係。呢隻辣咧，其實佢都唔係太辣嘅，不過我都食得辣嘅，我就覺得佢唔太辣啦。你睇都幾多下㗎，好大棵嘅依棵。因為依棵嘢咧係種幾年前種㗎啦，依棵辣椒，佢可能木質化咗啊，所以咧連續幾年咧都係收好多依個辣椒㗎，都幾犀利下嘅，你睇下，係咯，係咪叫做小米辣啊？唔知係咪咧？啊，每一年都收好多㗎。太多啦！依隻品種咧係好犀利嘅，種一次咧，連續幾年咧都唔使種噶啦，因為咧佢年年咧都會生長翻嘅。你睇下幾多？不過佢就唔係一次過紅晒嘅，佢要慢慢嘅。你睇下，種咗好似3年定4年啊，第4年啊，好似。之前咧，佢個老框咧仲係好高嘅，高過個人嘅。咁啊，佢木質化咗啊嘛，咁啊喺側邊標芽。咁啊，嗰條老嘅主幹就剪咗啦。所以咧，而家咧就淨係剩翻佢哋咯。